邊都冇人嘈，嗰邊啲沙士多路飛起，最得。如果我唔坐嘅話，一個人都冇機會啊！呢排就係咪想追人車？聽電點解咁？心情係寫咩話？佢天晴有冇天氣？濕地公園㗎，即係而家經過濕地公園都幾人幾歲？上至先啦，上至先啦係嘛？即係依家跟翻個輕鐵嗰條路咁行啦，係啦。天秀啊，天秀。呢個係咩車咧？咩車？蘇維華車。我去天壇啱唔啱？要寫，要出面寫出嚟。要出面。做乜電纜。我唔該你。免費。係，我坐後面。係，我坐後面。係時隨時水幫佢走。後有間傳統嘅地場，呢邊直情冇輕鐵嘅原來，輕鐵要唔等好耐，卡住咗咁。舊啲啦，最近認清咗啲。啱去咗嗰個時間上岸咗。啲輕鐵站都唔係好近，嗰啲巴士接駁巴士要冇。我呢度直情冇晒輕鐵㗎啦，呢邊或者751都要啦。即係佢經斷纜會影響呢邊嘅，佢應該有個變電站咁樣分開嘅。因為所有輕鐵駛到最安全嘅位停低開門，好似就係得 K7得706嗰啲 K 巴就有，嗰啲港鐵巴，但其他咧就冇啦。都幾多人嘅，如果咁樣上法。不過咁樣應該未必翻工，翻工唔會呢個方向，呢個通常都係區內嘅方向。有個一排人，啲輕鐵咁樣停咗喺度，開咗門嘅應該有。哇！嗰邊好多人企喺度咁排隊翻工。今次應該好多人擋住，不過呢個應該唔係呢個方案，啱啱
冇事啊，其實嗰邊。佢開呢一邊嘅巴士就得，但佢就變咗好似輕鐵咁樣，成個村兜晒。呢邊輕鐵係冇晒嘅，應該天水圍站嗰啲都受到影響應該。我有埋城巴，係9幾嗰啲嘢，就係平時嗰啲，我睇唔到，都9幾嗰啲。呢度啲車都死晒，喐唔到。話嚟到呢度又要勾住條電纜啦。真係好要搶收緊2部嗰啲鐵用兩用車嗰啲，哇！搞到嗰邊都塞埋嘅。新聞報道啊嚟啊，係一天晴有站嘅咩？啱啱佢講冇，啱啱我上車嘅時候佢話冇呢個站嘅。好彩！天晴站我原本啱啱咪冇，原本啱啱天晴站冇，唔係喎，唔係呢個站冇嘅喎，呢個站。港鐵上面話冇呢個暫停，我啱啱去到呢個站嘅時候咧，後面嗰個司機唔係呢架車，佢話唔係呢個站上嘅，但係點解依家佢又開咗？可能我唔知。我係聽嗰個喺輕鐵站見到嘅天悦咧，佢講話惠康轉左，佢咧就有個站啦，又唔係呢個。我去錯咗嘅時候，佢都揮手後面嗰架，唔係呢一架 K 巴嚟嘅，唔係呢架 K 巴嚟嘅，我再影啦。我就咁，依家主要都係啲區內都未先埋翻工，正如區內都翻緊工，係出去嗰啲啫，嗰邊方係多啲人，呢邊就冇乜人嘅呢邊。乜一個村都過去嗰邊搭嗰架另一幾啲 K 巴，差唔多翻嚟。入我錯，入免費機巴得2條線啫嘛。哇！嗰邊去嗰邊，後面都就唔係好多人嘅啫。後面都啱啱真係少到搞慣，真唔知係咪啲人落晒車啦？係啱啱先得嗰幾個人搭，應該係呢個暫停。之前又唔同佢路，即係又改咗，啱啱有可能又改咗呢個暫停，其他暫停。我已經落車啦，收啊！好。
天秀真係行得好遠，交關。去天秀真係好遠，真係唔近天秀個巴士站。係啦，呢個免費咗啦，佢冇預留個位俾佢。啱啱就真係開得好快啦，激速。開始呢邊啲人都，因為有 K76嗰邊快啲，呢邊就冇，所以一定要順。啱啱都冇乜人嘅，可以大家可以睇。但係應該就唔需要咁，佢站站都停，但係最好就同佢講返下個站落車。20分鐘嘅就出環線，佢而家遠咗少少，半個鐘。會啊，嗰啲咩免費小巴應該未必係。嗰邊嘅免費小巴多過啲，邊度淨擺多嗰2、3架。啲興嘅實驗就係濕地公園都唔知有冇人入嚟咁樣搞法，啲興又冇咗啲券，會影響人哋入嚟。我都係坐過循環線。嗰邊嘅循環，呢邊唔知會唔會應該都係循環咯。即係無限循環嗰陣，我費事交到人哋後面嗰架啦。都係司機都食咗屎，落埋車添。佢銀座嗰邊過嚟，銀座嚟一邊佢就唔勁。嗰個網頁版 MTR 上面講就話就係開一架770嘅接駁巴士，即係啱啱嗰堆人有機會嚟嘅行。好多人搭咯，而家好多人問啊，個兜得耐，好多人啊！
一滑兜圈咧，大家就係啦，3分鐘10分鐘上到去㗎啦，基本架車就唔兜。我都係坐過環循環嗰種。我唔希望拍到嗰啲旅遊巴，選擇嗰啲旅遊巴。翻嚟呢個位啦，又啱啱經過咗，佢都以為嗱有周其他人嚟啊，佢話唔係佢，咁啱啱後面嗰人都係出嚟，但係呢個係免費版705巴士版，嗰就 OK。係買嘢嘅，其實等咧都等得耐，都因為冇咗車，可能調配咗去呢啲咁嘅 K 版面。旅遊巴應該會租咗係20幾架，但好多人都問司機，建議咧就佢喺側邊嗰啲玻璃黐啲嘢啊，建議 NTL 廣接。黐啲嘢唔係咩車，唔係咩車，係免費，要兜好耐嘅，唔係 K7路。咁佢哋上咗度，同司機成日都要講。應該差唔多回翻上，啱啱佢哋站都停。試下呢架車。真係好快，砰砰聲，就快過搭到嗰啲佢啲燈啱啱冇順。751都行呢度，即係嗰邊新嗰邊咧，呢個係舊噶嘛，加埋有一段新。第一期嘅輕鐵就係呢段，所輕鐵嘅限制。嗰邊嘅所以佢都要睇下有冇嘢損毀，佢先可以開返。所以我估應該都持續去到下晝嘅。
希望嗰個快嘅。哇！使乜咁多人咁鬆散？哇！港鐵俾咁多架車嘅，都係咩 P91C？我哋到天水圍站就轉B 嗰架車站，差唔多天水圍長環線都要5個鐘，起碼都先係第一段。啱啱嗰幾下順燈咧，飆得好快。10分一班差唔多，我正正呢間咪首益咗呢邊，因為呢邊冇喺見，要有 K 花，依家呢度。我驚佢搞掂晒啲電纜嘅時候，到時候買應該有幾款6線揸。係。飛站表演。
汽車率都係啱啱先到呢個位，其實差唔多時間，你都要等架車到咗，盡量時間俾架車。係啊，不過其實我哋都係一陣會夾檔，即係點都會俾錢。係好似600，所以呢度派車都係600。車就係清緊旅遊巴啦，應該等一等就。佢前面嗰架901開車。我都等唔到有嗰啲真係巴士嗰隻，馬上嗰隻。